咁自己有幾多個朋友或者佢哋都係？我識嘅大概十一二個左右，12個。有冇去探過佢哋啊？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即係好好嘅戰友啦，叫做好好嘅手足。佢而家仲喺收容所入面，咁就唔俾保釋嘅。咁即係大家都，我同啲朋友都有討論過，即係基於大家安全啦，我哋都驚可能警察會有啲咩跟蹤啊咁樣，我哋都冇話特登去探佢嘅，雖然好想嘅，但係即係我相信喺入面嘅佢哋都會想，寧願我哋喺出邊出多分力，都唔想因為探佢而又少多一個手足，可能俾人哋跟蹤、俾人拉、俾人秋後算賬咁樣。咁唯有係寫信咯，即係用寫信嘅方式去溝通，去問下佢近況點樣。咁點解要選擇做一個勇武嘅抗爭者啊？其實一開始係我都冇諗過要做啲咩勇唔勇武嘅，係當其時6月12號嘅時候，咁只係覺得我行咗出嚟，咁我就越行越前啦，咁一路都向前行，咁諗住係一個遊行嚟嘅。我一開始，咁啊點知越行就越前，行到去政府總部樓下，即係政總嗰度煲底啦，我哋叫做喺嗰個下角道橋底嗰邊，咁啊。當其時係朝頭早嚟嘅，咁啊行下就前邊就已經係鐵欄啦。咁我對住嘅就已經係一班當其時仲係着住藍色衫嘅警察，係啦。咁就已經係上到去最前啦。咁其實都冇，即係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啦，我冇咩特別好大嘅顧慮。我唯一企出嚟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政府某程度上背叛咗我哋啦，即係我哋6月9號嘅時候有示威活動，咁希望即係撤回啦。咁林鄭特首俾嘅回應就係6月12號嘗試2讀3讀通過啦。咁我會覺得你唔聽市民嘅意見不特止，你仲背道而馳。咁我唔覺得呢個係一個人民政府應該做嘅舉動。所以當日我就選擇咗行出嚟，即係一嚟表達我嘅不滿啦，二嚟我都覺得其實係我嘅責任嚟嘅，因為作為一個香港人，即係2014年因為我嘅學業我唔喺香港，我冇辦法參加，但係到今年即係今時今日，我有機會去參加，即係為香港去出一分力，去發聲嘅話，我一定會企出嚟。咁驚有冇驚過啊？驚，成日都驚，次次出真嚟都好驚，即係次次俾即係叫俾警察追嘅時候，我哋都好驚嘅，即係俾速龍警員去追捕嘅時候，嗰啲驚險場面係好多可能鏡頭上面捕捉唔到，但係得我哋大家先會知嘅場面係驚嘅，每一次都會好驚，即係好驚，每一次我都。同我身邊即係可能啲可能女朋友啦，同屋企人都會講，其實我都唔知我今次出去會唔會翻到嚟。每次我都答唔實佢哋，因為冇人知道出到去會發生咩情況。最危險係邊個時候啊？如果唔計831啦，最危險應該係喺我唔記得個實際日子啦，但係喺深水埗嘅。咁喺深水埗嗰次就喺警署外對出啦，咁啊有啲示威者抌咗啲汽油彈啦咁樣，咁當其時有防暴同速龍都叫做出咗嚟，就建立咗條防線啦。咁啊去到一個位就係佢哋射咗催淚彈，咁都係即係一個好常見嘅戰術啦，就係射咗催淚彈，跟住速龍警員向前追。咁當其時我就即係一樣得咁跑緊啦，但係因為我企得比較前嗰個位，咁啊所以變咗佢嗰個距離同我啲近。咁當其時嗰一個速龍警員都同我追得好近嘅，
係啦，咁就跑緊嘅時候，咁當其時我想轉入內街，咁就佢就應該係捉到我個袋㗎啦。當其時我孭住背囊啦，佢就捉到我個袋就，我 feel 到打咗一棍，跟住就拉咗個袋一下。好彩地，我個袋嗰條帶就斷咗。我就聽到撕裂嘅一下啪嘅聲，跟住我就揈開咗個袋，跟住我就繼續跑。咁我冇擰轉面望翻，究竟佢有冇繼續追我或者點樣？但係我就知佢扯完我個袋，跟住即係佢即係都係叫我哋唔好走啊嗰類嘅説話啦。跟住我就不斷繼續跑，掉咗個袋就繼續跑入內街，繼續跑。跟住我都唔記得咗跑咗幾多個街口，咁總之就即係跑甩咗啦。咁嗰次都真係好近㗎啦，同埋黃大仙都係嘅。黃大仙警察已婚警務人員宿舍嗰個樓下啦。咁亦都係因為當其時其實前後街都有防暴警察同埋速龍衝緊入嚟嘅。咁因為當其時喺停車場門口有啲衝突啦。即係同啲宿舍嘅人有啲衝突啦，即係嗰啲示威者。咁當其時有啲街坊就企咗喺度，咁就未知道有即係可能佢哋經驗唔夠啦，咁未必見到話有速龍警員已經衝咗入嚟。咁我就見到有兩個都後生嘅，即係都可能18、19歲咁樣嘅僆仔。咁我見佢都仲好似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咩。咁我就本身都跑緊嘅，咁我就翻轉頭拉佢哋走。我話：有狗啊，即係有警察啊，快啲走啦咁樣。咁啊拉咗佢兩個走，咁跟住其實啲防暴同我哋已經好近㗎啦。咁我就記得我走咗個公園度，咁佢哋都擁咗佢哋過去啦。跟住佢哋有一個當其時有個同我身高我諗去到呢一度咁樣一個都幾高嘅，比一般鐵欄都要高嘅欄啦。咁當其時其實嗰個位都係一個掘頭路，但係出邊就係農場道啦。咁我就如果後邊無他選嘅情況下，因為佢其實已經喺後面已經聽到好多腳步聲跑，應該係叫我哋唔好走啊咁樣嗰啲。唯一嘅做法就係我跳過去咯。咁我就我諗即係抗爭咗咁多個月，我諗嗰下最型啦！單手撳住就跳，真係跳咗過去。因為其實我真係好驚，因為如果我跳唔過去嘅話，基本上我就會俾即係俾佢哋捉到啦咁樣。咁最後都係有驚無險地，即係由6月到依家都好多有驚無險嘅場面，去到今時今日都叫做仍然安全啦、清白之身啦咁樣。咁有冇即係萬一被捉，會自己有冇打算？有冇諗過呢一天？我都會嘅，即係會覺得始終我做緊嘅嘢係都算危險嘅。我都會預想到有一日，如果真係被警察捉到，咁即係我唔希望啲人會覺得可惜或者點樣嘅，因為始終我企得出嚟，我唔係要怕俾人拉，即係我唔想俾人拉嘅首先。但係萬一真係去到嗰個環境係我真係俾人拉咗，我都唔會後悔，因為我知道我唔出嚟，我會更加後悔咯。2014年就係好個例子，即係我冇出到嚟，我已經好後悔。我會後悔我冇為呢個我所謂我中意嘅地方去出一分力，因為本身我都唔係一個好關心政治嘅人嚟嘅。咁但係我會覺得我住得喺呢度，我喺呢度大，呢個係我嘅地方，我有需要去將我嘅香港變翻做以前咁樣，即係大家成日所講嘅光復香港。係，咁我會覺得係我嘅責任嚟嘅。咁而家話數10個月咧，就要611個即係香港人喺大陸被扣押。咁其實知唔知有啲抗爭者被送到去大陸？我自己身邊就冇嘅，因為大家都對大陸都已經一嚟驚啦，二嚟都唔喜歡，所以我哋都冇話會有返大陸啊或者過關，即係盡量都唔想有呢啲危險出現，係咯。咁所以我自己身邊就冇。咁點睇即係你哋面對嘅一個係中共政權啦？即係呢一場仗，你覺得你哋會唔會贏？老實講，我唔知。但係
我哋做到嘅嘢就只能夠係俾更多人知道，即係俾中共知道香港唔係一個逆來順受嘅地方，唔係一個可以好似你以往城市入面，你有反對嘅聲音，我就可以扼殺，可以歸順嘅一個地方。大家都知道，示威者對住警察係以卵擊石，甚至乎話我哋對住中共而家都係以卵擊石。但係咁唔代表我哋就乜都會唔做，唔代表我哋就會接受中共對我哋嘅強權咯。咁萬一我哋成功一小步，好似而家區選咁樣咯，令到更多嘅人知道，唔係共產黨政權強力施壓就有用，反抗都可以係其中一條出路。我都希望即係可能中國其他城市啦，甚至其他即係可能啲比較落後嘅國家見到反抗係有用嘅，即係只要你做嘅，你認為呢樣嘢正確，你唔想受到打壓，你更加應該要企出嚟，而唔係因為強權而驚喺屋企唔夠膽出聲去屈服。即係冇人知道反抗嘅時候會唔會最後有啲咩後果，但係你唔反抗嘅話就唔到你控制咯。起碼我而家做緊嘅嘢係我想做嘅。咁你自己點樣克服自己嘅恐懼咧？如果你話克服自己嘅恐懼，因為其實大家如果即係做勇武啦，都好清楚一樣嘢就係、其實勇武同和理非係環環相扣嘅。人哋成日話好即係勇武喺前面點樣點樣，冇勇武唔得點樣點樣。其實我哋都好相信冇咗和理非嘅勇武乜都唔係。我哋都好需要有一定人數嘅和理非喺我哋後面去支持我哋，去叫做 cover 我哋。但係如果連勇武自己都俾唔到信心，我後面嘅人，我點樣說服到佢哋繼續企出嚟呢？所以再驚都好，都一定要企出嚟，因為人多嘅話，我哋先係最安全。對於我嚟講，我哋嘅信心先會大。咁如果歷史上邊你以一啲例子嚟鼓舞自己嘅話，你會覺得今日嘅香港抗爭者係同邊一個時候係最相似嘅？我真係唔知。或者六四啊，或者係點？即係你自己有好多都將香港今次嘅事件可能可能同波蘭嘅嗰啲示威活動啦，甚至乎你話捷克嗰啲地鐵加價咁樣，即係你話如果歷史上我真係我都答你唔到。我覺得喺我角度就唔會比較啲咩。我會覺得如果每一場戰爭同每一場啲所謂嘅革命都係獨一無二嘅。係每一個大家去爭取緊嘅嘢，雖然好似貌似相同咁，但係其實大家實質核心嘅價值都唔一樣。咁我覺得冇需要話參考邊一場運動啦。咁我覺得只需要做好我眼前要做嘅嘢就夠啦。對於我嚟講，而家香港抗爭者咧就即係贏得世界嘅尊重，包括最近嗰個彭博都係選咗香港抗爭者啦。咁即係之前諾貝爾即係和平獎都係候選人都係提名香港。咁你自己點睇？即係今次你哋所扮演嘅角色喺呢個世界呢個大嘅平台上邊，你哋扮演咩角色？我即係自私啲咁講啊，我自己就從來都冇諗過我哋做嘅嘢會贏得人哋尊重啊，或者要點樣去建立我哋嘅形象嘅。其實一路都即係我自己啦。但係可能你話經過呢件事，究竟我會覺得我哋擔當緊啲咩角色，就會係其實就算強權再點樣恐怖都好，只要你夠膽出聲嘅話，做緊啱嘅嘢，我相信會有人睇到，會有人認同。即係可能你話，其實由6月開始頭2-3個月，香港嘅事未受到國際嘅關注啦，或者叫做未有人認同所謂嘅即係人哋口中所謂嘅暴徒。但係
唔會阻擋到我哋嘅，即係唔會，我哋都唔會停，因為我知道我哋做緊嘅嘢係正確，我哋做緊嘅方向係想光復香港，為咗香港好。呢個係我嘅角色，因為我嘅角色就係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香港人。勇武啊、前線呢啲都係即係大家俾我哋嘅稱呼嚟嘅啫。講到最後都係一個普通，我都係一個普通嘅香港後生仔。我只不過係唔想香港進一步變到好似中國大陸咁樣，所以我先着起一堆完全唔感興趣嘅嘢，跟住行出條街，去到做所有嘅抗爭。因為其實我想香港變翻以前咁，所以我覺得我擔當嘅角色只係一個盡責嘅市民，唔係啲咩勇武咯。咁有冇啲抗爭者係真係寫咗遺書喺自己袋入邊嘅？有喺Poly 入面我都真係有識到朋友，即係我嘅戰友啦，係真係有寫遺書嘅。咁我自己都有打咗一篇啲即係好短嘅嘢俾我女朋友啊，我媽，即係冇 send 出嚟嘅，冇 send 出去嘅。係寫咗乜嘢？方唔方便講啊？都係嗰啲咯，即係即係如果俾人拉咗啊，我唔會自殺啊！你哋睇住啊！我唔係一個會自殺嘅人啊！如果我死咗嘅話，記得幫我申冤啊！即係類似就係我都掛住佢哋嘅，我都知佢哋呢排好擔心咁。但係即係自私啲講，如果要屋企同香港擺喺度，我揀幾多次都係會揀香港嘅。即係我好短，因為我唔係啲好有情感嘅人嚟嘅，所以我都係輕描淡寫講咗幾句，咁內容就唔方便講啦。但係即方向都係咁咯。係啊，咁即係最後仲有冇啲説話想講？希望其他抗爭者都唔好放棄。我知道呢半年嚟都大家經歷咗好多嘢，好辛苦。有識嘅，有最親嘅人俾人拉，甚至乎消失。我知大家都好攰，我知道大家都好絕望，好多人都因為咁樣退咗落嚟，甚至乎冇力再上嚟，甚至受傷。但係我想講就係，我哋做緊嘅嘢係真係人睇到，就算用盡最後一啖氣都會企出嚟，唔會因為強權而屈服咯。即係最少我係咁樣諗咯。係覺得呢樣嘢係需要繼續落去嘅，因為香港人係咁噶，唔放棄噶。OK，多謝你。多謝。